Hello，大家好，又係力哥每日分享嘅時間啦。咁新地嘅CRC 2B 期咧喺琴日啦，禮拜六啊，壓軸銷售。咁價單位218間咧就即日沽清啦。咁咧仲有大手客啦，拆資3000萬啊，購入4伙單位。喺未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訂閱、點讚同分享。有時間嘅話咧，可以睇埋啲廣告佢，多謝大家支持。咁琴日咧，CRC 2B 期咧就壓軸銷售啦。咁啊，現場咧就當然咧係人頭湧湧啦。咁呢兩個咧就係呂挺啦，同埋呢個 sales 啦，唔記得叫咩名啦。咁呢度咧現場咧係啦，當然好多人啦，因為咧有大量嘅職員啦，同埋地產代理咧就幫大家咧置業啊嘛，係咪？咁呢度咧CRC 2B 期咧喺琴日啦壓軸銷售啊，價單形式啦，咁啊單位面積由416尺去到710尺啊，咁包括兩房153間，三房65間，咁啊折實嘅售價咧係啦，咁啊由461萬啊去到1016萬啊，折實嘅實尺咧由10085蚊去到14821。咁咧我睇翻咧呢度嘅銷售速度先啊，咁琴日咧去到中午啊12點咧就話賣出咗70個單位啦，咁當中咧就68個單位咧就喺大手客時段咧就發售嘅，包括嗰啲 Super A 啦同埋 A1 組係咪？咁咧同埋咧有多組客咧就買4間啊。咁咧去到咧下晝咧1點鐘咧就賣出咗110間啦，咁即係話咧由68間以後嗰啲啦就已經係開始係 B 組散客賣噶啦。咁去到1點鐘咧 B 組散客咧就賣咗42間啦，咁跟住咧去到下晝2點啊就售出咗190間啦。去到咧2點半個節奏咧都非常之快啊，去到下晝2點半咧就218間咧就賣晒啦。咁今次啊呢批貨啊有150間咧係俾 B 組散客咧就買入嘅。咁啊睇翻呢度琴日嘅抽籤結果啦，咁 B 組咧嘅登記時間咧就10點半啊，咁所以咧琴日咧由10點半開始啦，去到下晝大約2點半左右咧，就呢批人士咧即係 B 組散客咧就購入晒所有嘅餘下嘅CRC 2B 期嘅價單位啊，總共咧成功購入咧150間嘅。咁新地咧，琴日咧就成功發售啦，價單位啊，218間咧就賣鬼晒啦。咁而家咧又話咧要加推啊，係咪？咁新地咧成日都話啦，我起樓咧係為咗咧嗰啲青年人咧有屋住啦，係可以買到我哋嘅單位，係咪？咁其實咧以琴日嘅速度咧 ，B 組嘅散客咧係非常之多啦，同埋咧個購買速度咧都非常之快嘅，係啦。咁如果咧你新地即係想咧益咁多散客咧買到呢個單位嘅話咧，點解咧就唔取消呢個 Super A 組甚至乎 A 組時段咧？咁咧就將所有單位啊就一視同仁啦，大家一齊抽籤係啦，咁睇下邊個咧抽得到咧就買啦，就唔好分嗰啲 Super A 啊咩大手客啦。咁但係咧其實咧買樓咧一定要講個勢頭啊，講個氣氛嘅。新地咁樣做咧，分喺 A、B 組咧，都為咗咧催谷銷情同埋催谷呢個銷售氣氛。咁咧到 B 組揀樓嗰陣時咧，個氣氛仍然係非常之高漲啦，谷到你啲 B 組散客咧就即刻咧就認購單位啦。咁我睇翻呢度先啊，咁新地咧而家話係啦，大家咧唔使灰心啊！買唔到嗰班人咧，或者嗰班朋友咧，係啦，你等啦，等多大約咧8-9個月到咧，我可能咧年底前咧就推出CRC 2C 期啊。咁今次第2期咧，其實分喺 A、B、C 啦，分別係 2A、2B、2C 啦。咁 2C 期咧，其實咧有2座樓咧就可以咧攞出嚟賣嘅。咁新地預計喺年底之前咧就會推出啦呢個 2C 期嘅2棟單位，總共大約有500伙單位攞出嚟賣。咁琴日啊，新地嘅 sales 啊，呂挺啊，當然係好開心啦，係啦，同埋咧約埋啊成班嘅代理係咪？咁呢班代理咧就肥仔啦，係啦，咁點解咧？咁因為啊CRC啦1期同埋2期啊，總共咧成功售出超過3000伙，係啦，合約金額總共170億，係啦。咁呢班代理嘅佣金咧2%唔少得啦，係嘛？可能咧2%以上都唔頂嘅。咁即係話咧呢批人啊，或者呢班地產代理或者佢哋嘅公司啦，最少代嘅佣金咧有成，我當你2%啦，2%就3.4億，如果3%咧就5.1億啊。所以咧今次咧各大地產代理咧就非常之開心啦，同埋可以過到個肥年啦。
咁啊睇翻呢度嘅報道先啊，咁咧新地就話啦，時阿斯2B 期嘅銷情持續暢旺下啦。喺琴日禮拜六咧218間咧就眨下眼啊一 Q 清台係嘛？咁今次咧新地咧為咗各大嘅置業人士啦有機會咧買呢個時阿斯，而家咧就話年底嗰陣時咧會推出第二 C 期嘅單位啊應市係啦。咁呢度咧新地嘅雷霆就話第二期咧已經成功售出咗1460伙係啦，合約金額90億。咁連埋第一期咁過去嗰12輪銷售咧，大約係1年左右啦，已經沽售咗總共時阿斯嘅單位有成3000個咁多，總嘅合約金額咧就突破170億係啦。咁所以咧，除咗係新地開心嘅話咧，當然係各大代理啦，非常之開心係嘛？咁咧佣金咧又可以分一大截啦，同埋咧又可以過一個肥年啦。咁呢度咧新地仲話咧，鑑於咧仍有大量嘅向隅嘅客戶啦，為咗回應呢個需求，我新地嘅雷霆決定係啦，宣布加快籌備第二 C 期啦，應該咧目標喺年底之前咧就推出啦。咁涉及嘅伙數咧有500伙啦，呢度咧係啦得2棟啫，所以個伙數咧就冇咁多，冇700幾伙噶啦，咁得500伙左右啫。咁我哋睇翻呢個時阿斯嘅佈局咁呢度咧前邊呢度咧就1期啦，成個8字嗰個咧就1期嚟嘅。咁前邊咧打橫呢度咧有成11座啦，咁呢度咧就係第二期嚟嘅。咁分別咧就係 2A、2B 係啦，咁呢度咧仲有 2C 嘅，呢度 2C 咧有2座嘅係啦。咁顏色咧就係呢個啦，淺藍色係咪？咁點解咧 2A 又賣完2B 又賣完，點解唔賣 2C 咧？咁因為咧呢期咧2C 期咧應該咧就未申請到呢個預售嘅樓花同意書啦。咁同埋咧2C 期嘅進度咧其實咧係慢過咧 2A 同埋 2B 期好多嘅。我哋睇下呢個 Google 地圖先咁喺呢個 Google 嘅衛星地圖咧睇去呢個時阿斯啦，咁咧 2A、2B 期咧就係呢度啦。咁呢幅嘅衛星照片咧應該都係最少都有半年前影噶啦，係啦。咁你見到咧2C 期咧喺呢個位置呢度咧有2座嘅，係啦。咁咧相對 2A 同 2B 期咧係遲好多嘅，只係咧喺呢個圖片裏邊只係做緊呢個地基啦。咁我估而家呢度咧應該有幾層樓高啦。咁但係呢個建築嘅進度咧，始終呢度咧都係慢少少噶。咁可能咧再要等半年啦，或者係大半年啦。咁呢個新地咧就可以咧申請呢個預售嘅樓花同意書啦。咁你喺年底嗰陣時咧，咁你可以開售啦。呢個時阿斯2C 期最後嗰2棟嘅單位。咁呢度咧2C 期咧就得2棟啫，咁所以咧就唔係好多。咁其實咧呢度咧係啦，呢度嘅地盤呢度呢個位置啦，同埋呢個位置咧仲有第3期嘅。咁第3期咧呢個住宅嘅座數咧都唔少噶，呢度咧有成11-2座噶。咁啊睇翻佢個規劃先咁黃色呢部分咧係啦，你見到呢度咧就係咧第3期啦。咁第3期呢度咧總共有4、6、9、12係啦，總共咧有成12座嘅。咁到時咧遲啲咧呢度咧應該會再過多年零度咧先至有機會咧攞出嚟賣嘅。咁呢度咧將來咧應該會再分咩 3A、3B 3C 甚至乎 3D 咧就攞出嚟賣噶啦。咁我估計咧呢度咧攞出嚟賣樓花嘅時間咧最少都要去到2027年嘅年中噶啦。咁新地嘅時阿斯2B 期咧就賣鬼晒啦，而家咧要等到年尾咧先有2C 期咁咧趁呢個空檔時間咧，各大嘅發展商同埋嗰啲地產代理應該咧都會向呢批時阿斯向隅嘅買家咧就推售其他嘅發展商嘅新盤，包括所有嘅新界嘅上車盤，係咪？咁咧最有可能咧就會咧推大家咧就睇呢個由呢個永泰發展嘅。咁咧喺呢個上水嘅雲向嘅項目因為咧上水嘅雲向項目咧其實咧以呢個盤型嚟講咧都係以上車盤為主嘅。咁好啦，力哥今日嘅分享咧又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記住咧訂閱點讚同分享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